大家好，又到英倫搜查官嘅時間啦。咁今日咧已經去到5月12號星期一，你哋聽緊嘅時間可能已經去到5月13號星期二噶啦。咁啊，今日講翻星期日嗰場波啦，咁就曼聯主場咧就係英超就對韋斯咸。咁頭先你聽到我講英超啦，係咪？咁啊，似乎英超已經塵埃落定啦。塵埃落定在於係冠軍已經出現咗啦。咁就係利物浦啦。而降班嗰3隊亦都係確認咗，咁基本上咧，中間嘅球隊都係為咗名次之爭或者係爭取歐聯席位或者係歐洲其他賽事啦，包括歐霸杯嘅席位啦咁所以某部分球隊咧就特別緊張嘅，即係例如森林啊、車路士咧嗰啲喺呢個或者甚至阿士東維拉啦，都係一個歐洲賽嘅邊緣即係有得踢或者有得踢歐聯。定係踢歐霸咁都係而家嗰個邊緣位置。另外亦都係紐卡素啦，都期望可以爭取一個更加好嘅位置，可能爭取一席嘅亞軍。因為其實咧就雖然咧就阿仙奴啱啱就和咗利物浦啊，咁但係咧其實喺數字上咧都仲有機會係紐卡素咧可以爭取一席亞軍嘅位置。咁所以其實究竟阿仙奴係咪可以幾年都可以攞第二咧？都未必一定啊，因為其實嚟緊嗰場有場英超阿仙奴對紐卡素咧，都係比較重點嘅要睇嘅嘢啦嚇。咁所以將所有焦點都其實英超啦，都係落咗喺呢啲咁嘅賽事嗰度噶啦。咁即係其實就算英超賽會都係啦，佢不斷去講而家係個 one in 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入直路啦。咁啊，冠軍已經成為冠軍，降班又成為咗降班嗰3隊啦。咁中間有咩好睇咧？咁咪就係睇歐洲賽席位咯。咁所以其實對我哋曼聯嚟講，真係叫例行公事啦。其實今日喺唔同嘅媒體啦，都用咗例行公事呢幾個字啦。咁其實就都唔係今日先用呢4個字噶啦。講真，由前幾場啦，你話 Brentford 又或者係狼隊，或者係再退一路向前褪啦，連續7場比賽贏唔到。你知道其實就算去到般尼茅夫嗰場都叫做好少少啦，攞翻個和局。咁但係其實英超我哋贏又好，輸又好，其實真係無關痛癢。你話贏係可能唔係17啦，可能係16啦。咁但係其實16同第9同第10其實有咩分別咧？其實分別係不大嘅，因為咧你又唔會因為你個席位上咗去而可以參加歐洲賽，又或者你就算輸晒所有比賽，你去到17又如何啊？都係唔會降班嘅。咁所以例行公事係好正常。咁所以你話啲球員係咪咁搏命去踢？又或者係咪艾莫林係咪都用晒最強嘅兵？又或者係叫啲球員你落去同我飛沙劈石咁樣踢啦，踢到出晒九牛二虎之力去攞3分翻嚟啦？有冇咁嘅需要咧？其實亦都未必。咁所以亦都見到有啲即係有啲 page 或者有啲頻道講話，即係例行公事，但係即係唔係大晒㗎咁樣，即係應該都努力踢啊！明白嘅，係應該努力踢嘅。咁但係如果而家我哋仲有一場嘅好重要嘅比賽喺而家係少於10日啦，係得喺9日或者8日之後，你仲會唔會真係叫啲班球員落去同我死都死3分翻嚟咧？有冇咁嘅需要咧？咁所以我覺得我可以答翻嗰個問題咯。呢場雖然係例行公事，我覺得就算如果我係球員，我 hea 踢，我保護自己，我覺得都合理嘅，我都覺得係可以講我係大晒。所以咧，我覺得個場面係唔好嘅。你喺主場再輸一場，同埋今季已經輸到第17場，係好 embarrassing 嘅。英國好多傳媒都係用 embarrassing 嗰個字眼。但係如果有場後着喺度，如果你話冇，咁啊，梗係要喺主場爭取翻球迷嘅支持啦，係咪先？即係你攞翻個美彩都好啲啊！即係例如而家乜都冇得爭嘅，咁你每一場要 enjoy 個足球，俾翻球迷一個回報，入場嘅朋友睇得開心，要 entertain 佢哋啊嘛，咁係需要嘅。咁但係我哋仲有一場重要嘅比賽喺後邊啊嘛，咁所以我覺得輸波我唔會怪班球員，我亦都唔會怪艾莫林，我亦都唔會將我嘅怒氣遷怒於佢身上。即係例如有啲朋友或者有啲中意喜歡即係足球博彩嘅朋友，覺得累佢哋輸錢好唔
過癮，覺得喂點解咁搞錯啊？場場又好地地喺歐霸杯，唉係龍啊！而家又踢到成條蟲咁樣，咁大家都明白有取捨，咁自然你其實喺你即係所謂博彩個角度，你都要醒目少少啦嚇，你都知道曼聯未必今場會搏露命噶啦嘛，係咪？咁所以即係呢樣嘢又唔可以怪得班球員，所以我覺得都要俾翻一個我要體諒班球員咯，同埋我亦都會覺得呢一種即係呢個賽果出嚟，我會係包容嘅，即係就算你輸，即係唔好輸。我成日都講啦，你可以係輸，但係唔好輸得大鑊。即係例如話 Bamford 嗰場波，好明顯佢已經見到隊波，喂輸到4-1啦嘛，最誇張係咪？後尾連追翻2球，起碼唔會令到個信心跌落去。即係大家有聽我上一條片講 Bamford 嗰場波，就係話你就係輸冇問題嘅。你哋而家輸，你唔好傷就得噶啦，你唔好令到啲球員無端端又唞半季或者唞幾個月或者收呢咁樣，冇問題嘅。但係你唔可以輸得太嚴重，令到個信心下跌而影響即係嗰個即係決賽嘅部署啊。咁所以呢個我都係需要嘅。咁所以嗱，你見翻我第一版出嚟咧，想同大家講咧就係嗱，睇賽果咧，大家都識睇噶啦，輸2-0啊嘛，主場啊嘛。咪好差咯，好曳咯！你班球員例行公事都踢到咁大晒啊！但係我都要睇翻，你見到個 expected goal 咧，嗱，我即刻睇翻啲 number 係2.23，唔係冇機會，而對方只係1.76。而兩球波都可以話係即係唔能夠好及時即係補翻啲位，然後失波啦嚇，亦都係對方即係好似入到我哋禁區啦，好似如入無人之境咁樣嘅。呢樣嘢係需要檢討嘅，呢個肯定要檢討。輸過2球，但係我哋唔係毫無機會，我哋嘅0呢個0個質素應該會好過前幾場嗰啲，即係冇波入啊或者輸波，即係其實咧2.23都唔係太差，而產生嘅機會都超過16次，只係把握唔到咁解嘅啫，亦都或者唔射唔中框或者俾對方 block 咗啦，再射中框得5次嘅啫，呢樣嘢嗰個就係個把握能力嘅問題啦，呢個都係長期我哋嗰個成季個縮影嚟嘅，呢個就冇得講噶啦呢樣嘢。咁所以咧，唔係冇創造機會，只係唔能夠將個波擺入網咁解嘅，射高射歪全部都有咁其實曼聯亦都唔係 save 到多次嘅人今次亦都係奧拿拿咧可以唞一唞。咁所以係啦，就講翻奧拿拿可以唞一唞啦。其實即係話咧，隊波咧都換咗部分嘅主力球員係休息嘅，咁所以亦都要作一個體諒，就係話有部分嘅後備球員又或者係開始有啲正選嘅球員可以喺呢場可以充當starting 嗰11個，咁啊睇翻嗰個出場陣容啦，再睇一次啦各位。咁咧你見到咧就巴爾迪爾守龍門啦，然後咧我一路喺度揾，咦冇連達洛夫喎，冇2號喎，因為通常就即係一路係順 number 落噶嘛，冇2號冇5號，咁邊個打中堅咧？因為地利自由係未得嘅，咁啊諗下，咦搞下，我喺賽前直播同大家講，似乎係約羅應該會打中堅嗰個位喎。咁啊，對呢一位年青嘅即係好貴嘅球員啦嚇，咁啊都係個考驗嚟嘅。而左右拍住佢咧就分別係蘇爾咁另一邊咧就馬沙拉爾咁兩位都叫做較為有經驗啦。咁蘇爾就叫傷愈復出啦，可能速度上係爭少少。咁呢3個咧就打後防3個中堅。咁跟住咧就防守咧就烏加迪，咁其實文奴打前啲嘅，所以烏加迪係拍住班奴咧就係打後邊，即係嘅中防守中場。咁跟住前邊咧嗰個10號位咧就係文奴同埋咧就係用萬字兩個就即係萬字就係可以打翻即係進攻中場嗰個位啦即係打班奴個位啦。咁拍住係文奴，咁文奴應該喺節目後段我再同大家討論一下。咁翼位方面咧就左邊係 Harry Amos， 而右邊咧就係阿密特即係阿密啦。咁奧拿尼連後備都冇坐嘅，希頓坐後備，跟住咧就多古、費特力神、連達洛夫、麥佳亞、卡斯美路、艾力神、加拿祖同 Obi Martin。咁就用咗一個嘅後生仔啦因為其實就唔係太多嘅青訓可以提升上嚟啦。因為其實費特力神同埋就 Obi 都係兩個較為常規少少啦。之前即係哥利亞成日都有份踢啦，咁但係就傷咗，咁都見唔到佢噶啦應該。咁就係啦，咁成班就係叫做有大部分嘅主力卡斯米路
同埋麥加亞都踢到曉飛噶嘛，加拿祖都踢咗好多場正選啦。咁所以呢三個主力或者多股都係，多股都幾多正選嘅呢排。咁啊，差唔多有1、2、3有4個常規正選咧係坐後備嘅。咁所以你話係咪好全力出戰咧？其實又唔係嘅喎。你諗下，馬沙里爾好攰啦，其實係咪？萬字同蘇爾都叫做傷咗大輪，而家先出翻嚟啦。約羅打中堅為一個新嘅考驗啦，仲唔係試陣。咁另外阿咪都係傷咗，即係喺歐霸杯嗰場對畢爾巴先可以半場出翻嚟啫。你話係咪十足狀態都未必喎。同埋就烏加迪都係拼搏得非常之攰嘅一位球員，後尾都被換走啦。咁所以咧，就算文路都係㗎，都係翻嚟冇耐嘅啫。所以你諗下呢個全部，除咗你話常規成日踢嘅班奴、海倫、馬沙拉爾都攰啦，係咪？比較即係如果我哋打機啊，即係紅卜卜嗰兩個咧，即係可能都係班奴嘅啫。跟住冇咁紅卜卜就係海倫，因為佢紅卜卜就係因為佢都有火啦，但係就唔識將個波運去前邊，同埋將個波踢入網啦，係咪？咁啊，其他球員咧其實都唔係紅卜卜嘅，都係狀態一般，或者係即係傷咗冇耐出翻嚟嘅啫。所以你話成隊波係咪好全部主力出去踢咧？我覺得又唔係嘅。咁所以有啲 page 講話，哇，出主力都踢成咁啊，主場又輸一場嘞噃咁樣。但係我覺得呢一隊呢一個11人咧，其實真係我覺得唔係咁主力咁強嗰11個嘅啫，反正反而咁所以就大字標題講係講話輸2-0啦，咁啊約羅仲傷咗添，喺50幾分鐘、57分鐘，咁就後尾亦都聽到啦，其實就個傷勢咧，就阿莫林都確認咗啦，好快。咁通常你問啲傷勢，通常都話聽日 scan 咗先知啊，咁樣咧，通常你都知大鑊噶啦。咁但係阿莫林今次咧就好快話俾大家聽，佢話阿約羅感覺有少少嘢啦，咁啊應該就唔係大問題。咁呢個都係好嘅消息嚟嘅，起碼我哋就唔使咁緊張先。咁啊，反而大字標題再講就話，即係已經係個聯賽數字啊，即係輸波嘅聯賽數字係去到高達17啦，已經同降班嗰年1973同74嗰年咧係都不遑多讓啦咁樣。咁其實下邊咧有幅圖嘅，咁啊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咁啊，1973-74球季咧嗰陣時係輸足20場嘅，咁就。一路都有改善啦，係咪？咁啊，其實就唔係輸好多咧。最誇張咧，99-2000嘅時候咧，只係咧係輸過3場波嘅啫，好鬼勁啊！最多都係和啊，或者贏係多嘅，即係咧，即係輸波咧，亦係好大件事啊！曼聯輸波係可以即係登頭版嘅，基本上。咁啊，而家咧你諗下，我哋今季已經輸到第17場啦咁所以咧都仲喺頭版嘅。不過頭版俾人報道我哋輸咗17場咁解嘅啫。呢個就交代個數字俾大家聽。咁另外就係啦，咁阿莫林都確定咗就係個傷勢咧，就應該唔係嚴重嘅。佢覺得約羅嗰個都唔係一個嚴重嘅受傷，咁應該都係一個小事嚟嘅啫。咁希望佢可以即係快翻嚟啦吓。咁相信嚟緊嗰2場波，可能連特洛夫同埋麥加亞都要委以重任噶啦。我希望車路士嗰場波就可能阿麥加亞繼續唞啦，留翻麥加亞打。即係 final 嗰場啦咁應該係會好少少嘅因為麥加亞始終佢入到嚟咧，佢嗰個嘅 work way 係非常之勁嘅。今日都係嘅呢一場波，後尾佢即係約羅即係出咗去之後咧，其實係麥加亞入咗嚟。咁無論係頂翻啲波啊，甚至亦都係有啲進攻嘅情況出現啦，又係靠佢個頭咧，都有唔少嘅攻勢攞翻唔少點數嘅其實咁所以麥加亞係需要喺度噶。我哋有呢位咁勁嘅前鋒啦，我哋有呢位咁勁嘅右翼啦，有呢個咁勁嘅中堅啦，咩都做埋啦，真係呢個通天路冠喺我哋陣中係非常之重要嘅。咁你見到呢張圖啦，亦都話擺咗喺封面啦，咁樣咁就其實呢場波嗰個賽果真係或者未必係個重點嚟，反而係艾莫林賽後講嘅嘢咧，我覺得大家可以再論得即係深入少少。佢都講咗唔少嘢嘅，咁我用大神嘅一啲 post 啦去講啦，可能會快少少。如果唔係咧，我同大家論下邊篇文咧就有排論噶啦。雖然我有俾錢去 subscribe 呢個 Athletic 嘅網站都每個月都俾2磅嘅，咁希望大家都支持小弟啦請我飲杯咖啡啦OK，
好啦，咁啊佢講啲咩咧？咁啊用啲一個個 point 去講會好啲啦吓。咁就阿莫林賽後有講啦，就係佢而家就唔係講啲球員，咁其實同佢自己講，同埋咧就覺得球會嘅文化咧係需要有啲改變嘅啊。咁就尤其是喺呢個夏天嘅情況啦，係需要有一個好強嘅信念，同埋咧我哋要勇敢一啲去作出一啲改變。咁其實佢講呢個改變係咩咧？咁都係佢都講文化啦。因為文化呢樣嘢曾經係 Sir Jim Ratcliffe 喺佢上任都有講，想將成個球會個文化改變啊，想將個球會裏邊嘅 atmosphere 啊個氣氛改變啊等等。都有呢種咁嘅感覺，呢啲字眼出咗嚟嚇。咁究竟佢唔係講啲球員，咁究竟嗰個文化係咩文化咧？係咪即係話啲球員永遠都大過球會、大過領隊？係咪呢樣嘅文化咧？即係呢個都有呢個絕對可能啦嚇。咁但係你又冇咁高嘅人工，咁又揾到好嘅球員翻嚟咧？即係唔係冇嘅？即係你可能都要改變一下啦，係咪？可能你真係有啲人唔係睇人工嘅，即係錢方面我夠就算噶啦。嗱，我唔使30萬磅一個禮拜嘅，可能我10幾萬磅一個禮拜我都好開心，我都會為你賣命嘅。咁可能有啲咁嘅人嘅，有啲咁嘅球員嘅，咁可能就要 target 呢啲咁嘅人啦，係咪？咁所以佢最後亦都有講咧，如果呢啲咁嘅感覺仲仍然喺度嘅話咧，季初嘅時候咧，咁佢話we should give space to different person。哇，咁啊真係要將我啲呢啲位置咧就退位咧，讓賢啊，俾其他人去搞啦，俾啲唔同嘅人去搞啦咁樣。哇，咁即係都似乎有講咗少少，即係如果真係仍然係唔能夠改變而家個現狀嘅話咧，可能會唔會阿莫林都想唔撈咧嚇？係咪要另聘高明啦？曼聯你哋會唔會係咁嘅意思咧？定係話其實都係想即係講翻俾管理層聽，其實即係唔係啲球員嘅問題啊，係成個文化嘅問題啊！點樣去改變呢種咁嘅文化？咁睇下呢啲究竟佢門面上面講呢啲嘢啦，咁究竟其實實際上面想點搞咧？咁其實就講冇用嘅。咁去到夏天佢做乜咧？你就知佢究竟係想行邊一條嘅路，想改變邊一啲嘅文化。咁大家就等住睇啦嚇，夏天嘅時候。咁亦都係講翻啦嚇，咁而家喺聯賽榜呢一個位置，當然係好尷尬啦。咁呢個就肯定噶啦。咁另外嚟講咧，佢就再講咯。究竟佢話贏歐霸杯對佢嚟講咧，其實佢又話冇乜所謂喎。因為咧，佢覺得仲有啲更加重要嘅嘢要去處理，就係球會裏邊嘅問題。即係話，如果曼聯真係贏到個歐霸杯翻嚟，唔代表所有嘢係可以解決嘅。即係所以佢咪話唔理究竟贏唔贏到咯，佢都要處理球會嘅更加大嘅問題。即係其實頭先所講嘅咩文化啊，又或者係裏邊有好多 internal 嘅問題啊，都要去解決嘅。如果唔係咧，基本上你下一季點樣去令隊波再喺英超能夠同其他球隊拼搏咧？即係呢樣嘢佢要諗到比較遠嘅。反而佢覺得贏唔贏到歐霸，佢反而唔係咁 care，佢唔係好理呢樣嘢。咁當然我哋球迷好想理啦，或者球會老闆嘅想理啊，大佬你贏唔到歐霸杯，你冇歐聯入場券，你下季冇歐洲賽踢喎，咁就對個收入啊、贊助啊、到位吸引球員等等嘅方面，可能都有影響喎。咁樣咁啊，希望呢樣嘢都希望係一樣嘢，叫為大家減壓啦。又或者可能佢覺得我哋應該將個眼光放遠啲咁樣啊，短暫嘅贏到歐霸杯梗係好啦咁樣。咁但係老細一定唔啱聽，你死都要死個歐霸杯翻嚟。咁但係你見到咧，如果你話好似係森林嗰個領隊嗰個老闆啊，嗰個希臘富商啊，走落球場同阿紐奴講：喂，搞咩呢場波？李斯特城過班，你仲和翻嚟做乜鬼啊？點爭歐洲賽入場券啊？咁樣話，即係除非個老闆落到場正面同謝阿紐奴啦。咁但係就而家暫時睇唔到阿 Sir Jim 啊，或者係格拉沙當住咁多人面去謝艾莫林啊，暫時未見到。咁啊，希望都可以叫做大家同坐一條船啦，亦都係希望為長遠解決曼聯嗰個實力啊，喺英超嘅爭勝嗰個實力咧，可以有個改善啦。咁但係短期剩翻9日啫，不如我哋撐埋隊波啦，好嘛？即係我哋俾多啲
啲正選球員多啲時間休息，贏唔贏到英超賽事冇所謂啦，好嘛？咁即係我覺得俾翻一個即係包容俾佢哋啦，即係真正用包容呢個字就應該喺呢一刻用嚇。咁我哋要包容呢一場嘅輸波，甚至車仔嗰場輸埋冇問題。最緊要去到 final 嗰場，大家健健康康去踢一場好波。翻到嚟好啦，去翻主場殺科嗰日，贏又好，輸又好，贏梗係固然可以開 party 啦。就算輸嘅話，去到維拉對最後一場對維拉踢場好波，回饋翻我哋球迷都係一件好事嚟嘅。所以最尾嗰日殺科，我會喺現場，一係同大家開 party，一係咧就希望隊波踢翻場好波，為我哋球迷咁辛苦上到嚟有個交代，好嘛？呢個就係嚟緊呢個5月，我哋剩翻呢2個禮拜要做嘅事啦嚇。咁希望就5月21號咧，如果倫敦出嚟撐球隊嘅朋友咧，咁睇下會唔會喺 Steam Yard 嗰度咧，我哋同1000位嘅本地嘅球迷一齊去睇波嚇，希望見證捧杯嗰一刻。咁另外就亦都繼續講啦嚇，咁而家有好多嘢要諗嘅，去諗下一季嘅嘢。咁當然好多人都或者每個人都諗緊嚟緊係咪嗰場嘅即係嗰場波啦，係咪嗰場決賽啦？咁但係佢亦都覺得有啲好多嘢要去準備嘅，為下一季而準備嘅。咁就佢話而家都好難講點樣去解釋啦，因為呢個而家個問題就係而家冇一個 lack of urgency 啊。即係佢喺賽後嘅官網嘅訪問裏邊都講話，點解對面韋斯咸啲波可以成日踩我哋入禁區咧？就係話我哋冇一個 urgency 將個波踢走，或者係好早要阻止佢哋入嚟禁區，一路都覺得冇乜所謂，你入嚟咪入嚟咯，咁樣即係可能都係有啲 hea 踢啦。咁即係佢覺得呢樣嘢又係要處理嘅，都覺得唔應該咁樣嘅咁樣。咁但係都講啦，即係頭先佢再重複一次啦，即係佢而家唔concern，我唔 concern final 係心嗰句嘅，一定係其實嘅口講呢句啫，心嗰句唔係咁噶嘛，可能咁就都係講嗰句啦，都有個深層次嘅嘢要去嘅問題要處理啦吓。OK，咁其他嘅報章亦都講話係咪需要有一個好正面嘅 momentum 啦？正面 momentum 你梗係以贏波去即係衝起嘅最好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要為咗一場贏波去衝起而有受傷有球員因為咁樣而突然間又唔踢得，咁又係咪值得咧？咁我都覺得係喺一個兩難嘅裏邊嘅。咁所以我又覺得輸波一定會俾傳媒大肆標題去講噶啦。咁但係我覺得我去到呢一刻，我唔會怪責班球員嘅。我哋唔會好似即係其他專業或者啲台咁樣講，例行公事你都要努力。我覺得唔需要嘅嚇。咁大家明而家去到呢一刻，講係冇咩意義㗎嚇。咁都反正個局已經定咗啦。咁所以再講嗰樣嘢，我覺得都係冇意義同埋即係冇 point 嘅一樣嘢。咁另外就講翻啦嚇，文奴咧就被委派係10號位啦，咁踢足90分鐘嘅，咁都有好多個網民啦，英國呢邊嘅網民都有提嘅話，咦，似乎好似唔見咗佢咁樣喎，即係喺曼徹斯特晚報或者係太陽報都有講話，好似 invisible 喎，唔見咗佢咁樣喎。咁事實上佢喺踢嗰個位就冇曼治咁活躍，曼治個走動亦都多，甚至曼治作出嘅射門都較佢多，掂波亦都多過佢，咁所以就文奴被委派喺呢個10號位咧，似乎佢嘅速度可能真係唔係好夠，即係無論佢攞波嘅次數啊，傳波嘅準程度啊，甚至作出射門都唔算多。當然啦，你可以講話，我唔係喎，你睇下對里昂嗰場唔係佢入咗嗰一球。翻唔到身喎，咁但係其實佢哋掂過嗰一腳啫，亦都咁啱成紮好大部分嘅球員都喺細禁區裏邊轉佢又真係吸得好靚嘅，然後將個波擺入網，咁但係都係叫一腳波。但係如果你叫佢不斷去跑動製創造機會嗰啲咧，就似乎佢喺韋斯咸場波咧，真係好似唔係好見影喎。呢樣嘢好緊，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咁所以咧都睇翻好多網友咧喺 Twitter 啊或者喺其他啲網站都有講文奴嘅問題啦。就例如佢有一個講話，喺艾莫林嗰個戰術裏邊咧，呢位網友就覺得話，咦，似乎應該會係踢得好啲啊，因為佢之前聽黑嘅年代踢得非常之好啊嘛，係咪？即係4-2-3-1嘅時候，咁但係而家喺艾莫林嘅3-4-2-1嗰個2嗰度咧，就似乎就唔係咁好啦。嗱，呢位網友咁樣寫嘅。
另外一樣嘢就話喺另外話文奴喺接波方面咧，都永遠係一個錯誤嘅位置啊！唔知點解啊，次次都攞個波喺個位置都唔啱。就佢覺得文奴應該係一個8號，就唔係一個10號啊！佢應該係喺後邊運翻個波上嚟，即係做一個串聯。事實上都係嘅，你見喺英格蘭國家隊亦都曾經有做過喺中間咧，就係由後防一俾個波，然後佢掕上去，然後再派出去咧，嗰個效果會好過喺前面等個波嚟，又或者前面去逼人哋，佢逼唔到，因為佢嘅速度係唔夠，好似般奴跑狗咁嘛，去嚼人哋，去癲狗咁衝埋人哋度咧。文奴又唔係去到呢一個咁嘅咁癲狗嘅狀態喎，咁所以其實咧亦都係一個好似成日見唔到佢做嘢咯，呢樣嘢就即係大家啲網友都睇到，咁亦都係有呢位第三位網友就講話。阿文奴咧喺呢個咁嘅系統裏邊咧，成為咗一個受傷者咁樣，受害者咁樣啦。咁另外就講文奴喺4-3-3或者之前嘅4-3-1咧，就應該係有好嘅情況嘅，尤其是即係 possession base，即係控住個波，佢喺後邊掕住，然後再帶前去咧，係着數啲嘅咁樣。啊，你見到文奴亦都係好似佢都有講啦 ，because he is very slow，好慢啊咁樣。咁啊，都不斷喺度講話文奴唔適合呢個體系啦，咁樣啊。雖然佢係好後生啊，咁樣咁，但係呢位網友都有補翻一句啦，話佢應該可以適應到嘅咁樣。咁啊，再繼續有啲其他嘅 comment 啊，例如就係話佢唔係好適合10號位喎，咁樣。咁另外就佢哋都話呢位網友就話，呢個文奴係咪我之前睇嗰個文奴嚟㗎？定係話個 system 有問題咧？咁樣啊？咁呢個亦都講啦，文奴係一個好嘅球員嚟嘅，咁但係似乎唔係好啱呢個系統噃咁樣。咁啊，大家又俾下意見啦，究竟文奴適唔適合踢艾莫林嘅呢個3-4-2-1個2啦嚇？咁啊，其實成日呢個2咧都有講啦，究竟係咪阿古亞嗰啲會啱啲咧？即係如果你話古亞同文奴，大家都覺得喂，肯定係古亞啱啦，就唔係文奴啦咁樣嚇。咁或者可能萬字都啱過佢啦咁樣。或者其實最好梗係喺般奴打翻呢個位啦，揾翻烏加迪卡斯米魯喺後邊啦，咁啊即係最理想啦。咁但係如果你咁講，長期烏加迪卡斯米魯喺後邊，般奴喺前邊，咁最多隔離啊，一係拍萬字，一係拍文奴啦，係咪先？咁可能文奴都會成為咗成個即係正選球員嘅即係後備啊，或者其實都好似佢都冇一個位置啱佢，因為有烏加迪嚟到咧，其實文奴要做防中個位咧就真係唔使預佢。咁你話前邊佢又唔夠逼搶嗰種嘅癲狗嘅能力嚇，咁所以都係喺兩個位都似乎唔能夠攞到一個好 prime 嘅位置咯嚇。咁所以你見到就嗱呢度啦嚇，咁就太陽報都講啦，就話阿文奴就係 invisible 啦，係咪？咁另外就曼徹斯特晚報亦都講啦，就究竟文奴喺曼聯嘅未來係點咧？因為頭先我都講啦，佢打10號又好似唔夠逼搶嘅能力，你打後邊又可能防務嘅能力又唔係咁高，咁當然我會好過打前面10號位嘅，因為佢喺後邊掕個波上去前邊咧係有佢嘅作用喺度嘅。即係如果你話去到夏天，卡斯米路即係或者般奴有啲咩新嘅去向，可能對佢咧係會有幫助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兩位大哥都仲仍然喺曼聯裏邊嘅話咧，咁文奴要揾佢嘅位置咧就可能有啲困難啦。咁但係板凳深度係都需要有嘅，咁所以有佢喺度，我諗點都好過即係一個後備都冇啊，係咪？好，咁啊呢度講咗啦文奴。咁另外就去到節目尾段啦，都講一講啦，就係開始可以投票啦。無論係即係今季嘅最佳入球啦，又或者係今季嘅最佳球員啦，咁大家都可以參與投票嘅。咁裏邊呢個5分33秒嘅一條片咧，裏邊包含咗好多個入球嘅。咁啊，包括有馬天尼斯入利物浦嗰球啦，跟住就加入咗好多嘅喺即係角落頭，然後拉個遠處入波嗰啲啦，李斯特城嗰啲波啦，又或者有阿密嗰場作客曼城，我喺現場睇到佢挑高，馬天尼斯助攻挑高，然後就個波喺9樓咁高落翻嚟，然後佢一嘢就將個波踢咗入網，喺個差唔多零角度踢咗入網。咁呢個我覺得我會選嘅一個 goal of the season 啦，阿密嗰球。係作客曼城嗰球，咁其實咧仲有一球嘅就係新鮮滾熱辣入選嘅，咁就係曼治對畢爾包最尾個入球喺半場，龍門走咗出嚟啦，咁啊跟住就佢攞到龍門個一個
唔拖唔水嘅解圍球啦，跟住咧控一控之後咧，就即刻用佢嘅左腳將個波貼住，都唔係好高噶啦貼住即係後衞嘅頭頂咁樣，後衞都揸啲想用嘅手搲住個波噶啦，咁但係就冇做到啦個波就飄入網，咁都係可以成為咗 Goal of the Season 嘅，咁但係就我覺得含金量最高咧，真係應該都係作客曼城嗰場波啦咁嗰場波就先落後啦，然後就追2球啦，尤其是都喺嗰陣時叫 full team 都叫做咁同埋啱啱曼城亦都係一個叫低谷啦咁亦都作客可以贏到曼城咧，都係幾振奮嘅一場波，咁所以我哋會投嗰球波嘅。咁你哋會點投咧？咁你哋自己可以上去官網去投票啦。OK。好啦，咁今日就呢個賽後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唔見我樣就唔緊要啦因為都費事焦頭啦，夜媽媽咁同埋都要準備瞓覺啦，咁所以咧就個樣好殘咁所以咧都唔好見我咁多啦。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小弟啦咁點讚、分享、留言啦。咁嚟緊嘅賽事就係星期五咁星期五晚就係英國時間晚上，咁就會上演一場英超，咁就係曼聯作客去到士丹福橋球場對車路士，咁對面車路士咧就應該如狼似虎噶啦，佢哋要爭取歐洲賽席位尤其是歐聯嘅席位，咁所以佢哋都會搏老命噶啦。咁似乎佢哋應該唔會收手啦，就算後邊有歐協聯咧，佢哋都唔鬼理噶啦。總之就贏咗曼聯為止啦。咁所以咧繼續包容我會繼續包容曼聯嘅，尤其是後邊嗰場更加要包容啦。臨決賽之前係嘛，咁所以咧我就唔會覺得例行公事咧係大晒嘅，我覺得咧例行公事咧係可以包容嘅所以就繼續支持球隊啦咁就俾正面嘅信息啦，唔好踩啦咁踩得多都冇乜用嘅。咁總之就合理啲，企喺曼聯同曼聯球員、曼聯嗰一方、艾莫倫嗰一方，就唔係喺啲即係花生友抽曼聯水嗰啲咁嘅 page 或者啲台嗰度咁樣講咧，就我諗嚟得更加有正面嘅作用咯，好嘛 ？OK， 積極啲。好，咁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